我而家係有時你負責啲嘢都負責唔到。佢個倒影唔知要唔要試一試。就嚟 landing，好高我睇唔到啊！打直嗰啲，咁樣打直。打橫應該啦。你住話打橫都有張。好靚喎！你可以轉下濾鏡喎，兩個碌。你試下碌下邊個濾鏡靚啦，可以學下用啦。好啦，行啦，我哋去 landing 啊！我哋要 land 啊！想唔想飲水啊？嗰度有屋啦，仲未 land 啊？有屋啦，上架車唔使幾耐。天水圍。嚇？嗰邊應該係天水圍。睇下天水圍好啊。唔係啊，嗰邊應該係天水圍。咁好近啫，踩埋去天水圍。我想食南河啊！邊度食？南河。住喺邊度揾俾你食？元朗咯，邊間？是但一間，入啲嗰間咯，貴嗰間。係咯，嗰間咯。Go！呢個夜景模式應該好鬼光啊啲嘢，呢啲夜景模式影到好光，同 iPhone 差唔多。我想攞個360，360喺邊啊？要唔要攞啊？你個相機，我睇個夜景模式會唔會光過呢個？一齊對比下。你講。揸住。你先。笠咗嘅。冇咁光。會唔會你個濾鏡問題？嚇？會唔會濾鏡問題？可能佢 mon 光啫，其實都 OK 嘅。但係佢黃啲嗰啲燈。唔係，可能佢 mon 咯，但係佢依個打依個，我唔記得。但係佢黃啲嘅喎，你嗰個係青係白啲嗰啲燈。佢依個好似校錯咗。